加爾文就係翻譯 Calvin 嘅呢個名。咁呢五謠言到底講緊乜嘢咧？喺你嘅封面嗰度就要寫咗啦，係咪？叫做第一叫做傳言嘅墮落，第二叫做無條件嘅揀選，第三叫做有限嘅救贖，第四不可抗拒嘅恩典，第五聖徒嘅堅忍。喺英文上呢個叫 tulip 就因為你喺你嘅封面啦，就喺你嘅封面英文就叫做 tulip 好多人諗住咧呢個五個 tulip 呢五個題目就係加爾文所有嘅教導。其實我要同你講，唔係，佢唔係加爾文所有嘅教導，佢只不過係聚焦或者係將個焦點放喺救恩，特別係講到救恩呢方面。所以我哋亦都要講呢個五個點咧，亦都稱為恩典嘅教義 ，the doctrine of grace 恩典嘅教義。要講嘅就係咩咧？主要講嘅就係我哋嘅救恩每一個層面，幫助我哋由聖經去認識耶穌基督所成就嘅救恩。tulip 主要就係要解釋俾我哋聽，上帝喺耶穌基督裏為我哋做咗啲乜嘢嘢。所以讓我用加爾文嘅呢本《基督教要義》第三章、第三卷第6章，佢話到我哋信耶穌基督徒嘅一個生命係一個點樣嘅生命咧？佢話重生，亦即係信耶穌啦。重生成為一個基督徒嘅目的，就係要信徒喺生活上彰顯上帝嘅公義，同佢哋信服之間嘅彼此和諧。哇！你講傳道，你講緊咩嘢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。嗱，簡單嚟講啦，加爾文嘅意思就係上帝喺我哋身上做咗一啲事情，咩事咧？做咗上帝自己認為啱嘅事。上帝喺我哋身上做咗咩啱嘅事啊？我問翻你啦。我哋喺上帝身上做咗啲咩事係應該做嘅，做得啱嘅，信佢，係咪？咁佢喺我哋身上做咗咩嘢係啱㗎？佢認為係啱㗎，佢認為係正確㗎，佢認為佢冇後悔做咁嘅事。上帝揀選我哋，佢冇後悔。呢個就係今日我哋要呢3日入邊我哋要諗噶啦。到底上帝喺我哋身上做咗乜嘢？佢認為係啱嘅，係冇後悔嘅，係永遠嘅。第二，並且所謂做喺我哋身上認為啱嘅事，會令到我哋更加嘅愛佢，更加嘅順服佢，亦都更加想做啱嘅事嚟回應佢。所以今日所以我將呢個系列咧，呢五堂嘅講道，我俾起一個題目，叫做喺上帝嘅榮耀中安息。上帝嘅榮耀講到上帝喺我哋身上做咗咩事。第二，我哋講安息，嗰個係當我哋知道上帝喺我哋身上做啱嘅事過後，會繼續激發我哋繼續不斷嘅信靠佢、順服佢，帶俾我哋安慰，帶俾我哋鼓勵。所以我希望呢3日嘅講道入邊咧，我唔係要做一個神學講座，我想同大家一齊去到約翰福音，特別呢5堂講道都會喺約翰福音嗰度攞出嚟，去睇下我哋救主耶穌基督點樣透過佢嘅死、佢嘅復活，向我哋彰顯上帝嘅榮耀，並且帶俾我哋點樣嘅安慰。所以今日第一堂我哋要睇嘅就係全然墮落呢個教義，全然墮落，或者係講完全嘅敗壞。但係我想同大家一齊嚟到上帝面前做一個簡單嘅祈禱。
天父上帝，我哋嚟到你面前，我哋多謝你，係你帶我哋嚟到呢度，係你喺耶穌基督裏為我哋預備今日呢3日咁豐盛嘅團契生活。我哋而家打開你嘅説話，懇求你打開我哋嘅心，將我哋所有人嘅心意奪回，將嗰啲攔阻我哋嚟認識你嘅一切嘅自高之事一一嘅攻破，將我哋所有嘅心奪回，令我哋信服耶穌基督。你應許你嘅羊會聽到你嘅聲，懇求我群羊嘅大牧人，我主耶穌基督，如今對我哋説話，讓我哋聽見你嘅聲，合成一群，跟隨你嘅腳步行。我哋咁祈禱係奉靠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我想你打開聖經，打開聖經到約翰福音第1章，或者你唔需要讀，你唔需要。We usually have a Bible reader. OK，咁最好啦咁。喺嗰度。你先讀約翰福音第1章1到13節，你中意啦。聽到講。攞聖經好。約翰福音第1章，我哋會睇1到13節。約翰福音，約翰福音1章1節，太初有道，道與神同在，道就是神。這道太初與神同在，萬有是藉着他做的，凡被造的沒有一樣不是藉着他做的。在他裡面有生命，這生命就是人的光。光照在黑暗中，黑暗不能勝過光。第6節，有一個人名叫約翰，是神所差來的，他來是要作見證，就是為光作見證，使眾人藉着他可以相信。他不是光，而是要為那光作見證。那光來到世界，是普照世人的真光。他在世界，世界也是藉着他做的，世界卻不認識他。他到自己的地方來，自己的人卻不接受他。凡接受他的，就是信他名的人，他就賜給他們權利，成為神的兒女。他們不是從血統生的，不是從肉身的意思生的，也不是從人意生的，而是從神生的。對，多謝呢個上帝説話。感謝上帝。我希望我講嘅時候咧，你唔好去刪翻你嘅聖經，你慢慢睇，我哋一節一節嚟睇嚇。嗱，我哋成日聽到人哋講人之初就性本善，咩意思啊？人之初性本善，我俾你10秒嘅時間，你同隔離嘅人問下隔離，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？人之初性本善，即係咩意思？你問下隔離。人之初性本善，人起初可能係人，上帝起初做我哋係善良嘅。好啦，咩意思啊？人一出世就係善良噶啦，係嘛？嗱，其實咧呢句説話出自中國嘅《三字經》。咁其實《三字經》咧唔係話佢嘅重點唔係話俾我哋聽人出世係善良噶，佢其實佢嘅重點係講緊教育嘅重要性。點解咧？喺我哋中國嘅傳統文化入邊，人之所以會變壞，係因為環境造成噶，就係因為人之初性本善，所以你要教好佢，你要好好地教佢。所以我哋唐人咧，我哋係好睇重教育嘅，啱冇？你去身邊又話讀書教育好重要噶。相反嘅，如果你唔好好教，如果你唔好好教，個善良嘅本性就會因着環境嘅變化變壞噶啦。所以你喺《三字經》入邊咧，你會睇到佢好多嘅呢種例子，
佢講到父咩子不教父之過，係咪？你一定要教佢，因為如果你唔教佢，佢就會學壞噶啦。但係親愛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句説話同聖經所話俾我哋聽係唔一樣噶。因為聖經話俾我哋聽咧，我哋嘅敗壞唔係因為環境，我哋會變壞唔係因為環境，唔係因為人哋，係因為我哋嘅心，係喺我哋嘅心嗰度開始變壞噶。頭先我哋所睇約翰福音第1章第1節，佢話太初有道，道與神同在，道就是神。呢個道呢個名咧，係耶穌基督親自向約翰啟示嘅名。喺啟示錄19章13節嗰度，佢話佢着住沾了血嘅衣服，佢嘅名稱為神之道。喺約翰福音第1章第2到第4節咁話。這道太初與上帝同在，萬物係接着佢做噶，凡係被做嘅冇一樣唔係接着他做噶。生命在他裏頭，這生命就是人的光。親愛弟兄姊妹，聖經話俾我哋聽，耶穌基督上帝佢係呢個世界嘅創造者，佢亦都係嗰位賜生命嘅嗰一位上帝。但係第5節講咩呢？第5節竟然話俾我哋聽，光照在黑暗裏，黑暗卻不接受光。呢個係約翰福音入邊所帶嚟第一個最震撼嘅一次嘅控訴。呢位嚟到世界嘅，佢唔係一個普通嘅老師。佢唔係一個善良嘅夫子，佢係呢個創造世界賜生命嘅上帝自己。但係呢個世界點樣對佢呢？呢個世界竟然拒絕佢。我親愛嘅弟兄姊妹，我哋嘅問題其實唔係我哋偶然會犯罪，我哋有時會得罪神。我哋真真正正嘅問題係，我哋喺心入邊天生就係拒絕上帝嘅。所謂人之初，其實唔係性本善，係性本惡。我哋本性就係拒絕上帝。約翰點樣講呢？約翰話，因為呢個世界活喺黑暗之中，因為我哋活喺黑暗之中。咁咩意思叫做活喺黑暗之中？唔見得光啦。咩時候我哋會唔見得光？做咗唔好嘅事咪唔見得光咯，啱冇？做咗唔見得光嘅事，即係唔可以俾人知啦。得罪上帝嘅生活就唔可以，就唔會話愛活喺上帝嘅光中。聖經不斷話俾我哋聽，上帝係聖潔㗎，上帝嘅光都係聖潔㗎。聖經甚至乎形容，當罪人暴露喺上帝嘅光面前嘅時候，上帝嘅光會將罪人殺死。就好似 cancer 啱冇？你睇嗰啲人做咩？點解做電療啊？點解做電療？就係將嗰個電我哋叫咩？即係用嗰電嚟電死嗰個 cancer 啦，啱冇？啊，殺死佢啦！上帝嘅光都係一樣噶噃。當上帝嘅光照入世界嘅時候，其實就會將我哋殺死。所以呢個係一個拒絕上帝嘅世界。呢群人係一個拒絕上帝嘅罪人。所以我哋睇到約翰啟起頭一章頭一段經文，
唔係帶俾我哋一個好消息，係帶俾我哋一個壞消息。呢個壞消息，第一個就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天生拒絕呢個生命之光。咁去到第六節到第八節，我哋要睇第二個部分。喺第六到第八節呢度話，有一個人從上帝嗰度差嚟嘅，名叫約翰。嗱，呢個約翰唔係寫約翰福音呢個約翰，呢個約翰係邊個？邊一個約翰啊？施洗約翰，啱冇？佢講呢個人嚟咧係要做見證，係要為光做見證，叫眾人因佢可以信。約翰唔係嗰個光，約翰只不過係見證嗰個光。嗱，呢度話俾我哋聽咩咧？第一，我哋唔單着頭先好似頭先所講嘅，我哋拒絕呢個生命之光。而家我哋仲壓制上帝喺我哋入邊對呢個光嘅見證。我哋都知道施洗約翰佢係耶穌基督嘅見證，但係佢在世嘅時候，佢見證耶穌基督。佢話乜嘢咧？呢個將來要嚟嘅，我連幫你挽鞋都唔配，啱冇？我用水幫你哋施洗，但係佢要用火同聖靈為你哋施洗。但係約翰嘅見證有人信冇？有人接受冇？甚至乎最尾約翰係俾人斬頭而死嘅。親愛嘅弟兄姊妹，呢啲事唔單止發生喺約翰嗰個年代，當我哋仲作罪人嘅時候，我哋一樣都係拒絕呢個上帝嘅見證。檢驗一下，我哋信主之前，我哋點樣諗嘢㗎？你有唔有理想啊？你會唔會做決定啊？面對一啲事情，你會點樣反應？我哋嘅動機，我哋嘅渴望，其實同呢個生命之光有唔有任何嘅關係啊？你會唔會諗起？你諗下，而家我再俾你10秒嘅時間，唔好同隔離人講嚇。你諗你自己啫。你信主之前，你嘅期望，你嘅抱負，你揾工，同上帝有關係冇？可能唔單止你講以前冇，可能而家都冇，係咪？而家換份工，其實諗上帝多定係諗工錢多？冇講上帝，可能諗老細仲多，係咪？死老細，真係仲可以幫佢打工，東家唔得打西家啦，使乜睇你臉色啊？係嘛？邊度有同上帝有關啦？嗱，呢個就係聖經所話噶啦。我哋唔係因為我哋唔認識神，所以我哋同佢諗唔起佢，我哋冇將我哋嘅生命同佢連埋一齊。唔係因為我哋唔認識佢。保羅咁話，保羅喺羅馬書第1章18到20節，佢話：原來上帝嘅憤怒由天上顯明喺嗰一啲不虔不義嘅人身上，就係嗰啲行不義阻擋真理嘅人。喺聖經嘅意思，阻擋真理嘅意思就係壓制真理嘅意思。咩叫做壓制呢？壓制唔係話你唔知道，壓制係明明知道但係拒絕，呢個叫壓制。呢個叫做忍落嚟。我明明知道應該咁做，但係我就係偏偏唔好咁做。呢個叫做明知故犯。保羅話呢個唔係基督徒先會發生噶，呢個係全世界嘅人，所有嘅人都會咁做噶。因為上帝嘅永能同神性係明明可以知道噶。接着所有創造之物，我哋就知道上帝係一個聖潔公義嘅上帝，個個人都有良心嘅，啱冇？但係人就係偏偏違背自己嘅良心。我哋明明睇到紅青燈啱啱轉黃色噶，但係點樣做咧？仲係抌油，係嘛？所以呢個叫明知故犯啦，啱冇？咁明明知道我哋要尊重人啦，但係嬲嘅時點樣咧？所謂忍唔住問候人哋屋企人，啱冇？
親愛嘅弟兄姊妹，我哋之所以會闖紅燈，只不過證明我哋內心拒絕停落嚟。我哋之所以鬧粗口，係證明我哋喺心入邊唔願意尊重。呢個就係活喺黑暗嘅意思啦，故意抵擋神，壓制神喺我哋心入邊所啟示嘅真理。我哋嘅內心嘅墮落就反映喺我哋嘅生活行為上啦，係咪？約翰福音第1章第9節佢話：個光係真光，照亮一切生在世上嘅人。我哋每一個人都從呢個光領受咗一切嘅恩惠。我哋每一件衫都係由同一個太陽曬乾㗎。你個毛啦，我攞去墮 B 嘅，我烘乾嘅、烘乾嘅。喂，大佬，你烘乾嘅電啊，都係太陽能發㗎，都係水力發電㗎。我哋人生有邊一樣嘢唔係喺上帝嗰度領受㗎？係咪？我哋食個飯咧，如果唔係啊，我媽煮㗎。邊係電梯買㗎？你再推返上去。如果今日一場大水浸晒，聽日睇下有唔有米，係咪？我哋每一個人都喺呢個光領受到一切嘅恩惠。但係約翰福音第1章10到11節，佢話佢在呢個世界，呢個世界都係接著佢做㗎。但係世界卻不認識佢，佢到自己嘅地方來，自己嘅人都不接待佢。呢個正叫我哋真正感到驚訝嘅地方。我哋每日呼吸佢賜嘅空氣，我哋曬緊佢俾嘅太陽，食緊佢所供應嘅食物，卻仍然唔認識佢，我哋依然活得好似呢個世界係屬於我哋自己咁樣一樣。對約翰佢嘅讀者嚟話，佢話佢嚟到自己嘅地方，自己嘅人，呢啲自己人當然指嘅係猶太人啦。呢啲猶太人佢哋熟悉舊約聖經，佢哋知道舊約有關耶穌基督嘅預言啦，佢哋應該係嗰個，當佢哋一見到耶穌，就會諗起舊約嘅經文，哦，就係佢啦，佢哋應該認得出㗎，係咪？就比如話今日若然啦，但係當然冇機會咗啦。若然頭先有一個環節，佢話：你哋知唔知？你哋有見過今日家庭營嘅講員冇啊？你唔知邊個咧？俾個貼士你猜啊，係嘛？佢戴眼鏡㗎，咁你一定揾個戴眼鏡㗎啦。佢着紅色衫㗎，佢着長褲嚟㗎，佢着鞋㗎，佢有一個老婆啊，兩個女㗎。咁你就去猜咯噃，係邊個？係嘛？你就去問咯。嗰個你冇見過啊？戴眼鏡嘅，着紅衫嘅，應該係佢啦。你都猜到啦，係咪？咁啲舊約嘅猶太人都係咁嘅噃。舊約聖經入邊講咗好多有關呢個將來嘅彌賽亞，呢個君王佢係邊個？佢有咩血統？佢喺邊度出世？點樣成長？佢會行乜嘢神蹟？樣樣嘢都預言咗，樣樣嘢都講清楚咗，就係叫你猜啫，叫你好俾你話俾你聽呢啲嘢，就係叫當你見到佢嘅時候，你認得出佢係邊個。但係約翰講，佢嚟到自己嘅地方，自己嘅人點樣樣啊？唔認識佢，拒絕佢。親愛嘅弟兄姊妹，啲猶太人係最虔誠嘅民族，最熟悉聖經㗎，但係佢哋拒絕耶穌基督，佢哋拒絕佢到一個地步，
將佢釘喺十字架，釘喺十字架。親愛嘅弟兄姊妹，佢哋唔係拒絕一個宗教領袖，實際上佢哋係拒絕呢位榮耀嘅神嘅自我顯現。呢位榮耀嘅上帝接着人嘅身體、人嘅肉身顯現喺人世間上，佢哋拒絕嘅唔係宗教，佢哋拒絕嘅係上帝。其實喺世間上最大嘅悲劇，唔係因為我哋窮，唔係因為我哋病，唔係因為我哋失敗。世間上最大嘅悲劇就係、當榮耀嘅神喺我哋當中，企喺人嘅面前嘅時候，人竟然拒絕佢。點解人會拒絕上帝呢？係因為我哋想喺佢嘅地盤嚟設立我哋自己嘅皇位，我哋要喺佢嘅地方做我哋自己嘅王，我哋要喺佢嘅權柄入邊嚟掌管我哋自己嘅人生。我哋不斷想證明，冇咗上帝，我哋依然可以過得好好。冇咗上帝，我唔會死㗎。有啲人依靠科學，依靠科技；有啲人呢就依賴道德，依賴宗教。我哋想用道德、宗教、科技、科學嚟證明我哋可以成為我哋自己嘅王，我哋自己嘅神。係㗎，記得呢個就係所謂我哋講緊嘅全然墮落。全然墮落唔係講緊話我哋每一個人個個人都做壞事，個個人都殺人放火，個個人都係嘛，即係十惡不赦。唔係，全然墮落講嘅係我哋嘅心喺每一個層面、每一個方面都想自己做，都拒絕上帝。聖經話俾人聽，冇一個地方我哋係唔想自己嚟掌管嘅，係唔係啊？你講咩地方我哋願意俾上帝掌管啊？冇得咪冇俾佢咯，但係有咩係冇啊？樣樣咪想愛，冇嘅我哋咪想要，係咪？係啊，但係唔一定噶。聖經話我哋一條頭髮跌落地下都係上帝嘅旨意，啱冇？我問你，幾多個人有用生髮水啊？你嗰日買相簿啊，係買緊 anti hair fall 啊？你明白我意思冇？我哋真係喺每一個方面啊，都冇一個地方可以講上帝你話事啦，冇。每一個地方，我哋都要自己話事。包括嗰啲基督徒啊，親愛的弟兄姊妹，包括我哋基督徒，有時我哋都想，我哋都依賴所謂我哋嘅宗教生活㗎。所謂依賴宗教生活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你要心理要平安，你要多啲祈禱啦，多啲奉獻啦，多啲侍奉啦。咁我係希望講，我咁樣做咁多好事，係咪？咁誠心，咁虔誠，咁上帝啊，睇着我為你做咗呢咁多嘅嘢，咁你而家最好就按照我要嘅嘢嚟俾我啦，係嘛？基督徒會唔會咁諗啊？會，基督徒會咁諗㗎。
哦，你唔知啊，係可能你身邊好多好好嘅基督徒啊，唔會咁諗，係嘛？會㗎，有啲人去咗教會一世啊，但係瞓喺病床嘅時候，佢講冇叫我祈禱，我求咗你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真實㗎，我去一個醫院探訪我一個會友。佢話：牧師，你唔好再叫我祈禱啊！我同你講啊，30幾年嚟，我不斷為教會祈禱，我為宣教祈禱，我為你哋牧師祈禱，我為呢個祈禱，為呢個祈禱。但係而家我同你講，我係瞓喺醫院2個禮拜。上帝冇聽過我祈禱。係啊，佢嘅意思係乜嘢？係啊，佢嘅意思就係、我過去為上帝你做咗咁多好事，咁多嘢，家陣你俾我咩？我要嘅嘢我得到冇？其實親愛嘅姊妹、弟兄姊妹，我哋只不過換咗一個更加屬靈嘅方式，喺上帝自己嘅地方繼續做我哋自己嘅王。我哋係真真實實、徹徹底底嘅背叛上帝。當被造嘅人唔再以上帝為中心，而係想代替上帝、取代上帝做王嘅時候，其實呢個就叫做搶奪上帝嘅位置，搶奪上帝嘅榮耀。喺上帝嘅地方做任何一件唔可以完全彰顯上帝嘅良善、佢嘅聖潔、佢智慧嘅事情，聖經話呢個就叫做虧缺了上帝嘅榮耀。我再講一次啊！喺上帝嘅地方做任何一件唔可以完全彰顯上帝嘅良善、上帝嘅聖潔、上帝智慧嘅事，任何一件，如果都唔可以咁樣彰顯上帝嘅良善、讓上帝嘅聖潔、上帝嘅智慧，呢個就叫做虧缺了上帝嘅榮耀。呢個就係全然墮落嘅意思。全然墮落唔係話個個人都衰到唔可以再衰，佢嘅意思係話罪已經滲透喺我哋成個嘅人生。無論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情感、我哋嘅意志、我哋嘅動機，我哋全部都拒絕上帝，壓制上帝嘅真理，最終我哋背叛上帝，我哋做我哋自己嘅王。換句説話講，只要我哋生命當中仲有一個地方係我哋同上帝話好啦喎，呢個唔關你事啊，嗰個地方就虧缺了上帝嘅榮耀。有冇試過啊？同上帝講：喂，好啦喎，冇再猜過你啦，呢個係 me time，呢個係我㗎，你冇插手啊！呢個係我哋兩夫妻嘅事啊，你冇插手啊，係嘛？撞火嘅時候，你要上帝插手，唔好啊！等我氣消咗先，係過3日再嚟祈禱，再過3日再嚟侍奉，俾我3日，但嗰3日你唔可以插手。親愛嘅弟兄姊妹，我哋人生有充滿咁嘅地方啊，可能係喺我哋嘅自尊入邊，
可能係關於我哋原生家庭，可能我哋對某啲人嘅怨恨，或者我哋當中都有人嘗試接着宗教嘅活動嚟逃避一啲嘅事情。我哋諗住可以多祈禱、多奉獻、多侍奉，就可以同上帝傾條件，可以換翻一啲啲嘅自主權，為上帝留翻少少俾我話事得冇？我哋嘗試用自己嘅熱心嚟換取一啲啲嘅平安，但係到最尾，我哋只不過白費心機，因為喺上帝嘅角度入邊係冇一國兩制嘅，係冇所謂嘅自治區。你知咩叫自治區冇？就好似香港咁啦，佢係咪中國嘅？係中國，不過香港有自己嘅行政部門，係咪？嗰個叫自治啦。喺上帝嘅角度，有唔有自治區啊？有啲部分係你管，上帝唔理嘅，上帝唔插手嘅，你話事，有唔有咁啊？冇㗎。呢個就係約翰福音一開頭話俾我哋呢個悲慘嘅一個世界，或者係講一個壞消息。呢個壞消息就係上帝嚟到佢自己嘅地方，自己嘅人反而拒絕佢。嗱，按照我哋人嘅邏輯，既然人不斷拒絕上帝，咁上帝應該點做啦？啊？懲罰佢哋。毀滅佢哋，啱冇？上帝應該就上帝得唔得啊？即係打個手指，即係全部煙啊！即係點啊？煙消啊！乜啦？你講啦嚇！即係散嚟散去啊，飛嚟飛去啦嚇！上帝得一聲搞掂啦，啱冇？呢個就係上帝應該做嘅嘢嘛？做記得冇？上帝喺我哋心裏應該做乜嘢嘢認為係啱嘅？審判罪人係啱嘅，係咪？如果今日馬拉捉咗個罪人，或者捉咗個犯，跟住佢放你走，你會唔會覺得哇馬達做得啱？會唔會啊？梗係唔會啦。呢個只係上帝應該做啱嘅事嘛？就係喺一個拒絕真光嘅世界嚟審判嗰啲拒絕佢嘅人。但係我請你睇12到13節，12到13節，凡接待他的，就係信他名的人，他就賜他們權柄作神的兒女。這等人不是從血氣生嘅，唔係從情慾生嘅，亦都唔係從人意生嘅，但係從神生。親愛的弟兄姊妹，呢兩節經文就喺前邊嗰一段黑暗、可怕嘅成個黑暗嘅世界閃出一絲嘅光芒。呢個光芒係咁燦爛、咁輝煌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喺一個拒絕上帝嘅世界，係一個以上帝為敵嘅世界，竟然有人會接待佢，有人接待上帝自己，而呢個被接呢個接待佢嘅，佢就賜佢哋權柄作神嘅兒女，作佢自己嘅兒女。呢啲係邊個咧？呢啲人係信佢嘅人，啱冇？仲要話信佢嘅人，但係呢個信佢嘅人咧，約翰用咗3個不呢個字。第一個不，佢話
不是從血氣生嘅，不是從情慾生嘅，也不是從人意生嘅。咩意思呢？第一，佢話不是從血氣，佢意思係呢個唔係遺傳㗎，唔係你嘅血統決定㗎，唔係好似猶太人以為我哋係亞伯拉罕嘅子孫，我哋就自然係上帝嘅子民。唔係透過遺傳。第二，佢話情慾，嗱呢個情慾，我哋咁翻譯咧，其實喺英文或者係講喺原文，佢唔係指我哋嘅性慾啊，唔係話夫妻或者男女交合生出嚟嘅仔，唔係呢個意思啊。呢度指嘅係一個渴望，呢個情慾嘅意思係渴望啊。佢話唔係從情慾生嘅，即係講呢種成為上帝兒女，唔係因為有人渴望咁啊，唔係因為有人想啊，唔係因為有人睇到上帝咁偉大，佢話我要悔改啊，我要成為上帝嘅兒女，唔係啊，冇咁嘅渴望啊，冇人係咁有咁嘅渴望啊，因為罪人係唔會有咁嘅渴望噶。第三，佢話不是從人意生嘅，佢嘅意思係話人意嘅意思係計劃。佢話呢個計劃唔係人可以諗出嚟噶，呢個計劃唔係人設計噶，呢成個計劃係由上帝自己嚟，係由神生，係完全係上帝自己所造成嘅奇妙之局。我哋唔係憑着我哋係亞伯拉罕嘅子孫，血統被上帝接納，我哋係憑着我哋好似有亞伯拉罕嘅信心被接納嘅。不管我哋過去我哋來自邊一種嘅家庭，不理我哋過去有點樣嘅創傷，只要我哋同亞伯拉罕有一樣嘅信心，單單仰望耶穌基督，神就稱我哋為義，接納我哋成為佢嘅兒女。按照我哋墮落嘅本性咧，我哋係根本唔會渴望返到上帝面前㗎，係上帝自己喺創立世界以前，對我哋有一個好深嘅渴望，好深嘅愛，渴望我哋成為佢嘅兒女。因此約翰福音嗰度話俾我哋聽，呢位三位一體嘅神喺永恆當中立咗呢個我哋叫做救贖之約。喺呢個救贖之約入邊，聖父計劃聖子喺十字架上邊成全，而家接着聖靈喺我哋心入邊動工，賜我哋信心，讓我哋可以信靠佢。上帝設立條件，上帝自己成就呢個條件。係噶，親愛嘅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嘅墮落係完全嘅，咁我哋領受嘅恩典就係完全嘅。上帝唔會話你需100分，我家陣同你做99分，仲有1分你自己行翻過嚟，冇㗎，唔得，冇可能。我哋嘅墮落係100分，上帝就為我哋預備咗100分嘅恩典。因此，當我哋今日話全然墮落嘅時候，全然墮落唔係福音嘅終點，而係福音嘅開始。全然墮落唔係我哋人生嘅結局，
全然墮落係我哋領受永生嘅起點。如果我哋唔接受我哋係全然墮落，咁就意味咁嘅意思就係你有一部分你要靠自己，你要靠自己，你繼續努力，你先可以保證你自己得到。但係最值得感恩嘅係呢個全然嘅恩典，係掌握喺呢個完全嘅上帝手中。親愛嘅弟兄姊妹，人之初性本善，只不過話俾我哋嘅內心入邊有一個好深刻嘅渴，係我哋對善嘅一種渴望。我哋唔知道我哋點解會變成咁壞，我哋諗住係環境，只要改變我哋嘅環境，我哋就可以改變我哋嘅命運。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嘅問題唔係環境，我哋嘅問題係我哋生命嘅敗壞。如果我哋嘅問題係我哋生命嘅敗壞，咁我哋就需要一個可以賜下新生命嘅救主。如果救恩到最尾要靠我哋自己，咁到最尾冇一個人會得救。但係正因為恩典係從上帝而嚟，我哋呢啲曾經活喺黑暗當中嘅人，如今先可以喺基督裏揾到真正嘅安息。全然墮落唔係要我哋停留喺絕望裏，而係帶我哋走向一當歲月漸漸嘅過去，我哋會發覺仲係有啲罪，我哋冇辦法徹底悔改，仲係有啲遺憾，我哋冇辦法完全補償，仲有一啲人，我哋唔可以完全饒恕，仲有啲事情，我哋冇可能唔可以完全忘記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哋可以坦然嚟到上帝面前，去承認我哋係全然墮落嘅，並且依靠耶穌基督喺十字架所付嘅代價，嚟到上帝面前，再一次悔改。因為我哋嘅救恩唔係建立喺我哋自己搖擺不定嘅表現上，而係建立喺呢位永不失敗嘅上帝上面。我哋一齊祈禱。我哋每個人用少少嘅時間喺上帝面前，我哋再一次回想頭先我哋所聽見嘅信息，有邊一句説話深深嘅捉住你嘅心，你就用嗰句説話嚟到上帝面前祈禱。
主啊，我哋嚟到你面前，我哋必須承認，約翰所講嗰啲拒絕你嘅人、壓制你真理嘅人、背叛你嘅人，唔係話緊人哋，係話緊我哋自己。我哋嘅敗壞係真實㗎，我哋嘅敗壞係可恥㗎，我哋嘅敗壞係可怕㗎。全然敗壞唔係話畀我哋聽，我哋有幾壞，但係話畀我哋聽，你有幾偉大。如果你唔拯救我哋，你唔先向我哋施恩，我哋冇一個人可以返到你嘅面前。你雖然知道我哋有幾敗壞，但係你依然拯救。因此主，我哋喺你面前祈禱，賜畀我哋一個更加謙卑嘅心。唔係睇我哋自己有幾叻，唔係睇我哋自己有幾威，但係叫我哋每一日每一步都睇到你喺我哋身上嘅恩典有幾大，以致我哋可以謙卑喺你面前，亦都謙卑喺人嘅面前，幫助我哋每一日有更多感恩嘅心，帶着感恩過我哋每一日嘅生活，而且帶着盼望。係嘅，主啊，我哋雖然敗壞，我哋嘅罪雖然極多，但係你嘅恩典更加多，幫助我哋帶着盼望過我哋每一日嘅生活，直到我哋見主面嘅日子。我哋咁祈禱，奉靠耶穌基督嘅名。阿們。